阿婷 ，Kathy， 今日咧就会同你哋同埋呢个阿宝同 Anna 咧做一个叫障碍物啦，同埋犬只嘅体能嘅测试。阿田先，咁对上一次训练咧，我哋发觉阿宝佢嗰个体能咧比较差，主力喺嗰个体能训练嗰度，希望你对阿宝嘅吸引力咧系大翻少少，令到佢跑翻去你嗰度咧系嗰个速度会快啲，可以训练到佢嘅体能。咁你一阵间你人就会要跑到去长尾，咁我会帮你拖住你拍档阿宝。咁到你跑到长尾嗰阵时候，你嗌声冚，咁我就会放出嚟，等佢揾你。明白 ？OK。喂，阿宝，冚！咁我哋呢個測試咧就睇到啦，咁阿寶同阿田個感情咧其實係好好嘅，咁而且喺呢一個咁長嘅距離咧，俾只狗去展步去奔跑咧，亦都可以鍛鍊翻佢嘅體能嘅。一陣間咧，你就會同阿 Anna 咧就接受呢個障礙物嘅測試訓練嘅。好啊，咁啊睇下 Anna 佢有個做出嚟個效果係會點咧？